4S 店同我哋講，如果你唔俾呢3000蚊嘅話，我係唔會同你報全損上合。超過3000蚊刑事㗎。上個月出咗事故，對方全責，部車已經報廢咗㗎啦。4S 店就同我哋講，而家默認嘅行規就係我個保單嘅8折賠俾我。如果你想全俾咧，你就要另外再俾錢嗰個保險員。咁其實我就好想問下，其實係咪全國又或者係成個廣東都係咁嘅？嗱，你哋真係一定要關注我呢啲話題呢，唔係好多博主夠膽去答你嘅。冒住個風險同你哋講講先啊！我睇到應該係豐田車嚟啊。卡羅拉100新有嘅，公里數11萬。其實平嘅話又係個4萬幾5萬蚊。我當5萬呢，各位記住呢個數啊！咁你話俾我知你嘅車損當時嘅保額幾錢78000幾。我個保險滿計滿損咧係到今個月10號到期。我話俾你知，你真係超級幸運啊！你按照正常嚟講，全損嘅情況底下，佢會賠你78000嘅，係咪？但係佢而家打咗8折，你已經賺咗㗎啦喎。咁但係正常車已經係報廢，唔係應該按保單嚟嘅咩？你講得非常正確，因為根據中國保險行業協會機動車嘅商業保險示範條款當中，2020版啊，我講緊，同埋保險法相關嘅規定呢，全款賠嘅，佢保額係幾錢，就要賠翻俾你幾錢。所謂嘅固定8折係冇任何關聯嘅，只不過係個別保險公司嘅保險從業員希望公司損失低啲，去同你傾嘅啫。即係如果我同佢拖嘅話，都係可以拖得到全部。你冇需要拖，一個電話搞掂，佢會即刻冇得撈。明白。除非買嘅嗰份保險嘅保單上邊有明確標注乜嘢情況底下佢唔會賠足呢個車損嘅保額俾你。譬如有啲只係保你喺珠三角地區，你去咗西藏或者你去咗其他省嘅江蘇，佢就唔賠噶啦咁樣。有呢啲咁嘅細節嘅，好多人係唔知嘅。4S店好明確咁同我哋講，如果你唔俾呢3000蚊嘅話，我係唔會同你報全損上合。得啊，你又同佢講啊，好嘢啊，多謝你講呢句說話，而且佢嘅職業仕途就咁冇咗噶啦，超過3000蚊刑事噶。明白。一愣啊，好恐怖。所有參與嘅，喂大佬呢啲案例唔少噶，就咁啊，哇好多個家庭噶啦。所以又好似好殘忍咁。但你咁諗，你當時收我嘅保費係按照78000嚟收嘅，咁你完全可以按照5萬嚟收噶，點解要收足我咁嘅保險費呢？又，當然我哋唔係話做到咁絕嘅，有好多8折，大家覺得係咁易算啦，即係大家揾食嘅都艱難，可以嘅，只要你覺得冇問題。好啦，我下次我識做嘅。冇下次定黐線嘅你，仲下次係吉嚟。唔係冇下次，所以我就好想打通呢個電話問，因為你普通呢啲人遇到呢啲事真係唔知嘅，一頭霧水。所以咪收藏關注我呢個博主咯，刷到我哋呢條視頻，幫我哋轉發出去，等更多人知道啊。好，冇問題。